睇睇啊！哇！呀！師傅做咩打細婆啊？哎呦！哎呀！師傅唔好啊！哎呦！細寶咩事啊？師傅唔好啊！冇啊！冇啊！師傅冇啊！再嚟我就還手噶！哇！大寶，你咁打師傅，你夠打我細佬喎！你咪倚老賣老啊！會喐你㗎！大寶，我哋走啊！唔使驚，我哋用佢教我哋啲功夫聯手攻佢。聯手攻我？乜嚟㗎？未見條老嘢玩過嘅。你都死埋，就冇人同我報仇噶。細寶，你快啲走啊！我哋一場兄弟，我一向都聽你話嘅，今次你聽翻我一次啦！你仲唔走，我落去話俾阿爸聽噶。你走啦，我要你同我報仇噶，走啊，細寶！